歡迎翻嚟同我哋好食懶飛啊！唔覺，原來我哋好耐冇出過介紹嘢食嘅片啊！因為呢半年嚟都集中喺旅遊片多啊，所以今次就做翻一條介紹嘢食嘅片啊！拍嘅時候係母親節嚟嘅，即係5月啦。可能你會問，喂，隔咗咁鬼耐，質素會唔會下降咗㗎？但係我相信呢，對於一間擁有3星嘅粵菜而言呢，keep 到佢嘅質素係最基本嘅事啦。我相信大家都睇到招牌㗎啦。今日我哋想講嘅係位於朗廷酒店嘅堂角啊。呢間中菜廳呢，喺2021至2023連續3年都攞咗米芝蓮3星嘅。我哋去嗰日呢，其實都好爆嘅，其實張台都坐滿嘅，所以我就冇影太多環境嘅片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個裝修主要呢係用紫色為主調啦，配一啲金色啦。高貴得嚟呢，就唔會俾人個感覺太過浮誇咁啦。而餐廳入邊亦都有啲中式嘅擺設，用嚟增加一啲中國嘅氣氛啦。咁但係就唔老土嘅。餐牌就會有2本嘅，有一本呢，主要就係關於點心同埋點心套餐啦。咁另外一本呢，就係一啲商務套餐、大餸啲嘅套餐，同埋一啲大餸同名貴啲嘅菜式咁嘅。當日我哋3個人就叫咗2個套餐，同埋散叫咗幾樣點心，盡量試多少少俾大家睇嘅。首先嚟嘅有酥皮叉燒包，皮薄餡靚，咬落去唔會有一劈醬咇出嚟咁樣嘅。麵包同酥皮提供足夠嘅甜味，同埋叉燒亦都有適當鹹味，味道啱啱好，冇過鹹冇過甜。口感方面呢，裏邊食到叉燒粒粒啦，同埋間唔中會有一粒一粒嘅洋蔥喺度，咁就有啲爽脆口感啊。跟住就到套餐頭盤海蜇拼蜜汁煎叉燒，大家畫面見到呢個係1人份量嚟嘅，所以我哋有2碟嘅叉燒，淋滑唔黐牙。味道方面，即豉油香個陣味咧係好夠，不過對我嚟講咧，我中意叉，係啦，我都係覺得我中意叉燒嘅甜啲。個味同埋個質地係非常之好，但係我哋偏想要甜少少。因為頭先個叉燒包已經個汁醬嗰度已經夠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哋咁樣下一個食咗就突然間唔同咗，係有落差咗啫。但係佢係好個質地好好，大家都聽到啦。K 太同家母都一致認為爭咗少少甜味啫，其他喺口感啊、肉質上邊都冇投訴嘅。海蜇就正常操作咯。海蜇我都覺得佢唔係好夠味。係啊，我覺得唔夠味，正常操作咯，食口感、食汁嘅啫。K 太就講得厚道咗少少啫，我就覺得淡到懷疑人生嘅。麗蓉藏珍盒，正當我哋諗緊佢其實係包啲咩嘅時候呢，侍應就好醒目咁樣。Waitress 係非常好啊！當我哋喺度竊竊私語談論緊我哋呢個唔知咩麗壺盒有啲咩嘅時候，佢就會自動自覺走埋嚟同我哋講究竟有啲咩啊？咁究竟裏邊有啲咩呢？答案係有火鴨、有蝦、有冬菇同埋韭黃。第一口咬落去咧，呢度搶晒個韭黃，有韭黃，有1點咁多啫，係好搶。咁跟住咧就食到有芋頭味啦，開始，同埋佢出邊炸得非常之好啊，就好酥脆啊，完全係好好。但係始終可能芋頭唔係當造，佢始終冇咁粉啊，明唔明啊？就係咁啫，係好全面，好好。嗱，佢唔油啦，炸得唔油，係炸得好酥脆，個味好啱，好香。西施海皇春卷，啱啱呢個係有點兒似個餡，其實有啲似嗰啲菜螃蟹，咁佢就話係蛋白少少沙律咁嘅款，食下中式沙律啦。咁跟住有少少海鮮配住咯。同我哋平時食開嘅春卷唔同嘅，因為咧呢個春卷裏邊呢係冇蔬菜，即係冇木耳啊、韭黃啊嗰類其他嘅蔬菜，所以爽口嘅重任呢就完全交晒俾隻蝦啦。又所以成個口感咬落去就比較實啦。不過好彩佢嘅蛋白夠滑，唔錯。
尖筍鮮蝦餃、金華滑燒賣。有筍，好細粒，佢哋做得好爽啦，好夠餡啦，個皮都 OK 啦，但係冇咗嗰啖汁，完全係冇汁嘅。我呢粒啊，而燒賣都有同一個問題啊，就係太乾啦，同埋咧佢面頭呢啲金華火腿蓉呢，我稍嫌佢太過鹹啊。不過整體豬肉都好香嘅，因為佢有落肥豬肉嘅。魚肚滑雞扎，雞雜有個解體咗，咁就菇菇啦、雞肉啦，同埋個魚肚。啊，佢有樣好喎，就係佢個雞雜咧，你見個碟底唔多油。不過亦都同樣地係汁冇乜嘅。但係啲味幾好。我呢嚿雞係夠味，唔會特別鹹，呢個都夠皮，唔係淡茂茂。係個棉花都係夠味嘅，不過我都係想去多啲水。係啊，多啲水分會好啲啊，我覺得夠味，但唔夠濕。呢個就係三果雪耳煲豬展湯，咁就係我哋套餐入邊呢有嘅。喺呢一度，我哋三個都做咗聾耳診，聽錯嘢啊！嗰度講蜜關梅花果，我唔係生果，係生果。有啊喎。 OK fine。哇！嗰個甜係唔係話真係有糖嘅甜，係嗰啲生果嘅甜，係啊，煲咗啲味出嚟嘅，清潤咯，係啊。但係又好濃啊，嚇，個密度好高。焗釀鮮蟹蓋大餸啊！自然好好嘅，因為我哋三個人嗌兩隻，咁所以佢就幫我哋分埋先上嚟，未分就係之前咁嘅樣啦。因為呢，我同 K 太呢之前呢都去過欣圖軒，而家叫做麗晶軒啦，食過嗰度嘅蟹蓋嘅，所以呢，言談之中呢，我哋少不免都會攞咗麗晶軒嗰個嚟同佢做比較嘅。佢呢個咧就兩隻蟹肉嘅，本地花蟹再加阿拉斯加蟹肉，再加咗洋葱、白汁咁樣去焗。鹹包個蟹肉感多過欣豪軒嗰個殼冇咁硬啊，重點係。哦，係啊，我覺得欣豪軒嗰個烤嘅，即係都係好嘢嘅。係，但係我覺得佢個白汁咧係啱啱好嘅都。我覺得呢度呢一間嗰個蟹肉咧，唔衰濕濕啊，真大酥啊，所以佢蟹肉個存在感好強咁。但係好老實講，我嗰度蟹蓋呢度好食啲。我都覺，因為我覺得蟹肉嘅存在感多啲，同埋蟹真係有味咯。嗰晚嗰個蟹肉係比較淡嘅，唔覺得係有蟹味。啱啊！所以可能就都因為佢 mix 咗兩隻蟹，係啊，所以一個可能俾口感，係咁啦。係啦，一個俾口感，肉一個俾味感。一個有味感咧。西蘭花油泡蝦球，我哋睇下個蝦球嘅大細啊！好似戴喺個頂嗰啲山茶花Chanel嗰個。個蝦好食，個蝦好啊，唔係嗰啲玻璃度揦到傻咗嘅，即係唔好想像自己食緊咩花竹蝦嗰隻甜味啊！佢冇嗰隻甜味，但係以呢啲蝦球嚟講，佢係非常之甜啊！有蝦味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通常茶樓嗰啲食嗰啲係唔知食過啲咩咯，總之你又話有蝦球嗰啲。好懷舊。因為好大隻蝦，蝦好巨。好疏落飄香荷葉飯。其實嚟到呢度呢，我同台嘅兩位都已經飽咗啦，所以其實佢哋只不過食咗好少嘅，後尾我哋仲要打包一個翻屋企添。你嗰個一羹，佢好滿足，佢 book 到呢個一羹。佢呢個橙色嘅顏色咧，如果我喺出邊嘅餐廳啊，見到就驚。見到係會驚嘅，老實説啊。呢個飯係有鮑汁、瑤柱、鴨肉同蝦嘅飯就好夠乾身，但係我唔知呢個屬於讚定係彈，因為其實我 expect 呢個飯係濕濕地噶嘛，同埋個荷葉味並唔係大家想象之中咁香。
其實應該個荷葉味要配合埋你嘅視覺先會有荷葉味嘅。料好多，跟住之後我鹹味都正常啦。最後就到甜品啦。今日我哋揀咗蛋白杏仁茶嘅，哇呢個不得了啊！經理就同我哋講呢個杏仁係酒店自己磨嘅，食落口係超級香嘅。而且有一樣嘢我想講嘅係，佢個蛋白係滑嘅，唔係實咗一啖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滾多兩下就硬到咧滷蛋。叉燒包好食啦，嗰個寶盒好食啦，真係好好食。我會揀叉燒包同埋呢個嘅蟹腳。我始終如果幾樣嘢俾我選擇，我一定叉燒包3個都食晒。我叉燒包好食嘅，好食啊！叉燒包稱第一啊，全台嘢係真係好好食啊！咁呢餐母親節飯呢，就喺一個咁開心嘅情況下結束咗啦，同我哋呢條片一樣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希望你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咁就包保我每一次都陪到你去好食懶飛啦。之後再次提醒大家，我哋2000 subscribe Q&A 仍然進行中，快啲留言問我哋嘢啦，我哋會答噶，我哋會答噶，我哋會答噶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